翻嚟我哋新城財經台嘅節目《名人堂》啦，咁啊，之前過往嗰10幾集咧，我哋邀請咗好多城中嘅名人啦，咁啊有政商界嘅名人啦，有官員界㗎啦，咁啊今日呢位好特別、好重分量啦，佢應該係我認識嘅朋友入邊咧，係做過好多唔同保險公司，全部都係 C 字頭嘅位嘅，咁啊啱啱我哋傾開偈咧，應該係4間啊。係，咁我哋邀請個保險公司嘅高層啦，咁啊阿包生啦，佢嚟接受訪問啦。包生歡迎你啊！係啊，你好啊，Brian 係啊澄清下先，我都唔算係名人嚟嘅，千祈唔好咁講。你睇下戲啊打工仔嚟嘅咋？係啊，咁啊，我想問下咧，因為我哋其實我哋嘅聽眾好多都係做銷售嘅出身，咁尤其是唔少嘅部分啦，可能係做緊保險嘅前線同埋總監啦。我想問下，即係好奇啦，其實包生你嗰陣作為一個後勤，你點樣加入呢個行業嘅？同埋呢個行業40年前同而家係咪都係咁嘅？80年初加入呢個行業嘅嚇，咁啊計下數真係適宜退休。但係呢個題外話啦。咁80年其實加入呢個行業嗰陣時，我自己心諗就係嗰陣時個經濟社會其實同而家又好唔同。咁第一咁啊，美國畢業翻嚟要揾工做啦。咁但係當然希望入到一間大公司啦，有前途㗎啦。嗰個市場係有發展嘅嗱，呢個好關鍵啊！即係一陣間或者我都會再補充下少少。咁同埋咧係一個好正式嘅、好規範嘅一個行業嘅發展。咁所以嗰陣時咪揀咗一間 A 字頭嘅保險公司，咁就都好彩啦，咁入咗去啦。咁同埋我入咗間保險公司之後，我覺得我更加中意保險呢個行業。咁由嗰陣時開始咯。點解會中意呢個行業咧？因為幫到人啦，同埋其實我做後勤啦，用呢個 term 嚟講啦，我覺得好多可以改到，因為當時嚟講，其實呢個行業第一唔係好備受尊重嘅，好遺憾咁講。咁同埋嗰陣時個操守，講真一句真係麻麻地嘅。咁我覺得嗰陣時我真係年青人啦，咁啊好有雄心，好有 passion，咁啊覺得其實好多嘢、好多事情、好多項目。好多運作都可以進一步優化，咁我覺得好好啊，俾個機會我。因為如果你去到一個行業係夕陽行業，又或者係完全係已經係有晒呢個框架嘅，你係比較上難去進一步去改進嘅。咁當然其實成個改進嘅過程都係唔容易嘅。因為我知道包生其實好犀利啦，其實幾十年前已經官拜到一間大公司嘅 CAO 嘅 level 啦。我想問下咧，你中間經歷咗咁多嘢啦，你應該係紅褲子出身，一步一步向上爬。絕對係啊！有冇啲 case 係好似你咁講話，你改善到嘅？一開始望都有啲嘢覺得唔係咁妥當，好深刻嘅，你可以分享下。實在太多啦，咁但係首先我想講，其實個心態最緊要先呢樣嘢，因為其實以往嚟講做保險呢，好多人俾普羅大眾嘅感覺就係有少少不擇手段去做保險啦，因為為咗生意啦。咁呢樣嘢其實我自己就好唔認同嘅，因為我諗而家大部分嘅市民啊或者用國內嘅術語叫做老百姓都會知道基本上儲蓄啊、醫療啊、年金啊、重大疾病啊，其實都係需要嘅一啲保險。咁但係以往嚟講就係其實冇咁分類分得咁清楚，同埋只係話你同我買啦，你信我啦，幫手係幫手啦，有時我同你閒談都講啊，嗰個年代即係呢個説話唔係好聽，但係都係咁講啦。即係翻工翻得早就唔慌生意好，咁所以變咗嗰個學習個形式同嗰個工作嗰個習慣呢，其實係真係好有改變嘅空間嘅。咁啊，直至到其實80年尾開始，咁就我自己都花咗好大努力去改變。咁雖然嗰時真係僆仔嚟嘅啫，咁啊出咗好大努力，因為我覺得真係要多謝我自己嗰陣時個團隊嘅，因為都係一班年青人覺得其實好多空間可以改變喎，咁啊真係要寫咗好多 proposal 啊，同埋其實做嘢都係即係你有個理念係重要，但係從理念變咗係實踐嗰個過程咧，我哋成日講即係講就梗係話天下無敵啦，但係你最後你點樣
點去實行嗰樣嘢，同埋你跟進咧，嗰、個好關鍵嘅。咁所以變咗其實喺嗰段時間嚟講，我諗做咗好多呢啲咁嘅改變啊，翻工嘅時間啦，開早會嘅內容啊，其實你一開始要我哋啲同事去改變，你叫啲人朝頭早翻工，咁做咩要翻工啫？講咩嘢啫？有咩內容啫？咁嗰陣時都係㗎，真係朝頭早一朝早6點幾鐘起身，睇報紙剪報，就即刻做呢個 PPT，就俾啲同事去同啲agency 去分享咯。咁呢個過程管理嚟嘅時候，其實唔容易㗎嚇。而家講翻轉頭，其實30幾40年係啊，而家講翻兩額汗啊嚇，6點幾鐘咁啊，然後就翻到個 training room 度有高衫就搬台搬凳，咁然後就到8點零鐘換翻西裝去歡迎啲人嚟接受培訓。可能佢其實飲醉咗酒未瞓醒喎，都係啊，都幾得意㗎，真係嚇。咁呢個過程而家諗翻都幾辛苦原來。咁嗰個過程入邊由我想象到應該係充斥住反對啦、抗拒啦，去到真係接受到幾耐咧？因為其實我哋望翻而家成個保險業咧，相對都專業化好多啦，即係好多係8點鐘翻工、9點鐘翻工。哇！我想象唔到原來係基本上其實我諗其實你要做成功一件事咧，唔可能話一刀切，或者你話係我係管理層，或者我覺得呢樣嘢好喎，你即刻係要做，而係話你要揾一啲sample，以呢啲人係願意嘅，咁你投放落去，而用咁嘅形式係做到成績出嚟嘅，咁你慢慢就有啲人開始話會要求，咦係喎，咁都幾好喎，不如我都去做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個過程管理好緊要，我覺得。讓少部分人富起來，冇錯，係咪同一個概念？好，咁我哋下節翻嚟咧，再探討你之後嘅發展啦。好啊。翻嚟第二節嘅名人堂啦，咁我哋啱啱即係同包生傾偈，好開心啦，就講到佢一啲喺香港最早期改變 agency 文化嘅歷史啦。咁我知道你之後應該係喺香港嘅 A 記就轉咗去內地嘅喎，即係點解咁夠膽？係咪一早已經望到個先機，即係國內會做得好大啦？其實唔知㗎，亂衝亂撞啊真係。講笑，其實喺呢方面其實多謝公司嘅，因為變咗佢都睇到其實內地有先機啦。咁同埋嗰陣時間公司喺內地係攞到牌照，咁需要有一個開荒牛一個傻傻地不過幾有魄力嘅人，咁就去咗嗰度招兵買馬啦，set up 間公司啦，咁啊開始做啦。咁當然其實都係困難重重㗎。點解我覺得係真係係一股衝勁咧？因為你去到外地人生路不熟，而家反而容易啲嚇。即係嗰陣時我去到根本就去到深圳地鐵都冇啦，咁手機都係用啲接近大哥大嘅電話啦。咁你要租 office 啊，你要請人啊，你要見人啊，咁都係要花好大苦功嘅。啲人都未必識呢一間公司啦。識地啦，你要 sell 佢啦，咁所以變咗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鍛鍊嚟嘅，因為你要對於我嚟講就第一唔識普通話啦，咁我要學啦，咁就夜晚一睇電視睇中央電視台嘅新聞，因為有字幕咁咪學啦，咁然後就啲措辭可能亦都同其實廣東話好唔同噶嘛，咁所以一步一步咁樣，咁但係其實好開心嘅。即係你能夠培訓到一班精英，咁呢班同事而家其實喺內地都做到好高嘅位置啊，有啲係 CEO 咁樣，咁我哋關係都好好我都呢樣嘢我都覺得好開心。即係我成日講一樣嘢，亦都係我自己嘅感覺嚟嘅。你自己做高管，咁你訓練呢啲高管，咁你做緊高管係老闆，咁啲人梗係好尊敬你㗎啦，驚你添係咪先啦？即係前途在你手啊嘛。咁但係你做到咁上下，或者你再轉到公司啦，甚至乎你退休，人家都係尊敬你嘅咧，就我覺得呢個係好感恩嘅。因為即係我都係覺得一句説話就係即係其實尊敬係你嘅為人，唔係尊敬你個位置咯。咁所以變咗，我好感恩就係而家好多同事而家好方便啦。你知道內地都好多人隨時嚟香港，我都會食飯啊、傾偈啊、懷緬過去啊、展望將來啊咁樣。咁都我諗係好開心嘅。
呢件事。咁我好奇咧，代啲聽眾問啦，幾十年前嘅香港保險同今日嘅香港保險，其實你望唔望到係演變到咁嘅？當年定係其實都唔知嘅，邊做邊優化啦。啊，呢樣嘢我有少少叻喎，我又覺得以往香港保險其實頭先我講咗有好多改變嘅空間啦。咁所以喺產品方面啦，喺個營銷嘅模式啦，咁同埋就係、我成日都堅持就係要更加專業化咯。咁而其實呢方面我諗你做任何行業都係嘅。我嗰陣時都講一個例子，就係你喺船務公司做，你對船務嘅運作一定會一定要清楚，你一定要學。你喺銀行做，你對銀行嘅產品，你對銀行嘅運作一定要清楚，咁你就會成功啊嘛。咁點解做保險一定係 favour sale 呢？一定要你對保險嘅產品你要熟悉啦。咁特別係好似講書咁啫嘛而家。如果係對於呢啲主管嚟講，就係、其實唔能夠只係識一隻產品咯，即係其他產品你都要識，因為你下邊你嘅隊員啊，可能都有不同嘅背景，咁亦都會銷售不同嘅產品，所以你要教，你要栽培佢哋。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個主管嘅責任嚟嘅。咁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即係由以前到而家啦，你覺得喺銷售上嗰、個即係專業性我覺得一定提高咗啦。咁譬如而家嘅人咧，使唔使掌握啲新啲嘅 information？例如可能係家族辦公室啊、社交媒體啊，你覺得而家嘅總監們應該要掌握啲咩？其實絕對要啊，即係我覺得不進則退，咁與時並進，我諗好緊要。嗱係困難嘅，我知道，因為而家嘅科技啦、媒體方面啦，日新月異啦，咁所以變咗你真係要 catch up 呢樣嘢好困難。咁同埋我覺得呢個行業係人嘅行業啊嘛，即係如果你永遠係以一個老人家嘅形式去教人哋，我哋以前係咁樣㗎，咁樣做 cold call 啊，咁樣做法啊，我諗年青嘅一輩好嗰啲嘅就會表面上去聽咯，其實就根本開完會都拜拜咗啦。老師傅係啦，冇錯啦。咁如果唔好嗰啲就根本就係、睬你都多餘啦，係咪先？咁你變咗你啲人會流失啦。我覺得根本好多時係個前輩嘅責任。咁我亦都好多時同啲後輩講啦，即係你跟到一個好師傅，其實好感恩嘅，係一個 bonus 嚟嘅嚇。咁你學壞師就好多人嘅，咁你學壞師之後要學翻好咧，真係需要時間咯。一個好嘅師傅具備咩條件呢？總括嚟講，其實好多條件嘅。第一樣嘢，我諗要有個人魅力，人哋覺得呢個主管係值得跟嘅，而除咗佢個人魅力之外，佢係肯花時間去教你，肯花時間去栽培你。嗱，講就容易嘅咋，其實好多有個人魅力嘅人，因為佢太忙啦，又或者佢真係名人，佢揾太多錢啦，咁佢真係冇時間去照顧啲後輩，又或者佢根本冇時間去睇一啲好微細嘅嘢。咁其實你諗下後輩其實真係需要栽培而去學習嘅話呢，係需要前輩嘅提攜嘅。咁所以呢個人魅力可能係吸引到有啲人去跟你，但係佢跟你之餘，就係咪真係能夠學到嘢而發揚光大呢？咁呢個就係睇成個形式。亦都有頭先我講嘅，即係好多項目，好多事情好有理想嘅，但係最後點解唔成功呢？執行得唔好咯。有冇啲例子可以分享啊？唔想點名啦，咁但係其實有好多我哋以往都覺得好成功嘅主管呢，最後嚟講呢，都係做得未如理想嘅。咁呢樣嘢其實即係我自己做管理咁多年，當然啦，好多時係以一個伯樂嘅形式去挑選啲千里馬。有時會走眼嘅，因為點解？其實每一個人都會變噶嘛，即係除咗佢嘅背景、佢嘅家庭背景、佢工作背景，同埋佢成功之後，佢做每一件事，佢嘅集中點喺邊度，咁都好難去控制嘅。有冇歸納到呢？即係失敗嘅主管有冇咩元素一定具備？成功嘅主管有冇啲咩元素一定要具備？你俾3個鐘頭我講，唔係講笑啫。其實最主要就係你對你嘅下屬嘅關心，我諗好緊要。即係我成日覺得，當你投入呢份工作，你中意呢份工作，
其實你係會24小時都會花時間喺你嘅團隊、喺你嘅客戶方面嘅。咁呢個係 service 俾你嘅客戶教育你嘅伙伴係必要嘅條件。兩者缺一不可。咁其實某程度上嘅工作狂可能係主管嘅一個必要條件咯。所以work smart 啦都要，係咪先？辛苦35年，輕鬆30年呢一句保險業嘅金句，其實而家仲適唔適用咧？如果你問我我覺得完全唔適用咯。即係呢樣嘢可能推翻咗好多老前輩嘅睇法，但係我覺得其實人係要不停學習喎，與時並進。即係如果我仍然即係我會睇《孫子兵法》，但係如果我永遠攞住本《孫子兵法》去同啲同事講咧，啲人就好啦，多謝你啦，唔該，拜拜。都要學翻文言文之外，要學翻啲英文嘅管理書係嘛？咩文都要學。好，咁我哋下節翻嚟再繼續探討啦。好，翻嚟最後一節嘅名人堂啦。咁啊，啱啱探討咗好多管理上嘅心得啦。咁我想問下包生，我知道咧你其實嘅職涯發展好特別嘅，因為你喺一間國際公司入邊喺香港做到高管啦，然後翻埋國內發展又高管啦。咁但係據我所知咧，你係又轉咗身去咗一間依家係應該全球都係好大嘅中資公司入邊啦。你應該係好早期幫呢間保險公司打江山嘅喎。係咪有段咁嘅經歷可以分享一下？有冇啲趣聞啊？其實我去咗內地發展之後，係最後加入咗一間內地嘅大公司啦。係。咁亦都係負責全國，咁個 scope 係幾大嘅。咁但係之後我亦都去咗一間中外合資嘅保險公司。咁其實喺內地發展咗大話20年嘅。咁我但係都其實我好掛住香港嘅，其實真係有啲 homesick 啊。咁所以20年之後，我覺得係時間翻返嚟香港發展。咁開頭唔係諗住發展，諗住退休添嘅。咁但係跟住就我都唔知點解入咗另外一間公司。咁就一做就做咗5年。咁跟住另外1年就係做advisor 啦，做 senior advisor 啦。咁但係之後我覺得都係時間要退休㗎啦嚇，所以你而家係同一個非保險業嘅退休人士傾緊偈嘅。但係你好資深嘅經驗啊嘛。都唔係㗎，呢1年嚟講，基本上係脫咗少少㗎。有冇啲管理之道可以同我哋30到50嗰一班管理層可以分享咧？嗱，我咁睇法嘅，其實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體驗嚟嘅。其實今時今日，我仍然覺得好多後生仔，男女，無論係國內嘅或者香港嘅，其實佢哋都好叻、好優秀，讀好多書，成績好好。佢入到一間公司，希望有發展嘅。咁我希望佢哋其實選擇一啲行業佢中意嘅。咁而呢個行業咧係好正規嘅，係可以俾佢發揮到佢自己嘅。咁而呢個行業咧係佢愛上呢個行業啦，呢樣好緊要。愛上間公司，愛上個行業。即係如果我去到，譬如我講個例子，我去到深圳嗰陣時，好多搶劫啊，深圳好亂，我好憎深圳，我諗我唔會做得好。咁所以你一定要愛上嗰個地方，愛上嗰個公司。咁喺嗰陣時間嚟講咧，我個心態其實好似隻老虎仔咁，即係我會其實隔離左右肯定好多人同你去競爭嘅。咁我就好驕傲可以咁講咧，我從來唔會掘個氹去害人，然後覺得自己贏咗。我覺得係諗下，如果對方真係你嘅競爭對手，你點樣去叻過佢咧？我譬如我舉個例子，喺保險方面，我覺得呢個競爭對手佢對 finance 係好叻嘅，或者佢係精算師嚟嘅，咁我咪去學多啲關於呢方面嘅，起碼都唔好同佢距離咁遠啦。我加強我嘅競爭力咯。咁呢個我諗我自己講，而家我回想過嚟，我都好欣賞呢個心態嘅。即係我覺得你咁樣做就係正面去令到你自己增值，而加強你嘅競爭力啊嘛。咁到我慢慢真係上咗高管咧，我見到有啲好有潛質嘅後生仔等等咧，我個心態又轉咗。其實當然我冇必要同佢競爭啦，我反而就係點樣用我嘅公司嘅資源，用我自己嘅經驗，用我點樣用心去培育佢哋，令到佢哋咧更加邁向成功。無論係喺保險行業啦，
而家唔怕講，喺其他公司我都覺得係好啊。咁所以變咗呢方面嚟講，就係從同人哋良性競爭到選一啲更加有潛力嘅年青人，然後培育嘅成功。咁呢個我覺得係好安慰嘅，可以咁樣講。亦都係我覺得我做咗咁多年，我自己覺得都有少少驕傲嘅值得 proud of myself 嘅嘢咯。保險界嘅 Wyman 同埋林夕林夕咯，冇咁講。咁但係我覺得係開心嘅呢樣嘢嚇。咁我代一啲人問咧，因為其實保險業由以前未必個認受性咁高啦，到今日都開始多咗人認受啦，即係知呢個 product 唔錯啦，好多人會想入呢個行業。但係好多年青人成日都問啊，喂，保險有冇得做？都俾你哋做晒啦，咁多客。咁以你嘅保險嗱有冇得做？而家我係以非保險界去講呢句説話，即係如果我係保險界，我梗係話有得做啦。咁你估到有啲人你咁樣講，梗係話冇得做啦。其實你錯晒，我覺得係仲有排做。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就係我係而家我以一個客戶嘅身份去講呢嘢。我識到好多朋友，其實佢哋對於科技啊，對於系統我都好熟，即係好多時會話保險我都覺得係需要嘅。咁我咪喺個對住個熒幕或者對住個手機買咪得咯咁樣。其實啱㗎，我都覺得買係好易啫嘛，俾錢你有咁嘅健康嘅體魄。有咁嘅收入咪可以買咯咁樣。但係點解要用人嚟買保險咧？呢個係好關鍵，就係話，即係當你發生任何事故咧，你真係需要有一個人去幫你做好呢啲 claim service 售後服務同埋啲理賠嘅服務。因為好多時我好多親戚啊朋友啊，真係佢發生事情喺醫院嚟講，你就俗語係拿手唔成勢啦。你點樣去填 claim form？ 你點去 claim 呢？咁如果係一個有責任感嘅營銷員呢，就會幫到咯。咁所以我覺得個產品當然好啦，但係都係需要人去銷售，然後俾極之優良嘅售後服務去俾到呢個客戶，咁就會好長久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仍然係深信。呢個個人營銷嘅呢個系統咧，係真係幫助到保險業去更進一步。當然係個背後就係話有良好嘅服務嘅精神啦。咁呢個係我希望新一代嘅營銷員啦，能夠了解呢樣嘢。當佢入行係有個責任感，有個責任心去服務社群，非常重要。好好啊！呢一番説話。個人營銷上邊咧，因為有班人就會覺得其實我以前過往嗰方法都 OK 㗎啦，即係喺啲唔同嘅媒體曝光。有一班人就係透過社交媒體去做佢自己個人營銷。你覺得呢兩方面邊樣嘢緊要啲？其實兩樣嘢都緊要。其實我覺得social media 我諗會幫助非常非常大嘅。咁但係亦都係個關鍵點啦。你想做一個喺 social media 度令到人哋注目嘅一個形象，更加重要咯。大家搭地鐵、搭巴士、搭電車，都知道啲人個拎住個手機睇 social media，有冇理由佢係咁喺度 fake 啊？唔靚嘅、唔中意嘅、個畫面唔好嘅，咁咪唔睇咯。咁一個人你話平均每一日睇幾多次 social media 裏邊嘅 post 超多，但係邊啲係佢會令覺得有興趣而睇入去嘅咧？個版面好緊要啦，啲字好緊要啦，佢表達嘅方式好緊要啦，點樣接受啦？咁呢個咪就係好關鍵咯。咁所以我覺得 social media 其實喺未來發展嚟講，絕對可以幫助到保險行業或者任何一個行業嘅發展。但係最重要就係優質嘅 post，至能夠幫助到呢個行業有更加大嘅發展。最後啦，包生，我想問下你會唔會可以有1到幾句咧，去寄語俾準備入行或者入咗行嘅保險從業員呢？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問題。自強不息，繼續增值。好，咁啊，多謝我哋今日名人堂嘅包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期待下集翻嚟再見到包生你啦。Thank you。多謝晒。